夢世界，如無世態，越看得真，感想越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梁繼章，平常心開始咗啦。你有冇試過去一間連鎖式嘅快餐廳 M 字頭嘅呢？裏面食嘢呢，如果係兒童餐係有玩具送嘅。好啦，呢個故事關於一個爸爸，有一日呢，同個仔仔去呢一間餐廳食嘢。仔仔一早就話：爸爸，我想要嗰啲兒童餐有玩具送嗰啲呢。爸爸就話：好啦好啦。佢走埋見到，咦，賣嘢嗰個女仔心不在焉，同同事講一啲唔知乜嘢，講到好唔開心噃。咁唔理佢啦，就話：唔該，我要兒童餐有玩具送嗰隻。好啦，攞完個餐，準備行埋去咯噃。佢個仔忽然之間就話：爸爸，唔係，佢俾錯咗你啊！呢個唔係兒童餐，咦，冇玩具嘅。佢望下，係噃，個仔冇講錯喎。乜個女仔咁唔小心嘅？佢望過去見到個女仔咧，仲同其他同事傾緊一啲唔開心嘅事。佢行埋啲，聽到佢話：呢一份工啊，我真係唔想做咯，成日都俾人鬧。夜晚啊，我發夢都夢到人哋鬧我啊。原來佢係一個新手嚟嘅，唔怪得知適應能力暫時都未得啦。佢行到佢面前，跟住笑一笑，細細聲話：頭先呢，唔知邊個咁唔小心，佢啊俾錯咗餐我啊。我見你咁好人，可唔可以幫我解決翻啊？對方望一望，苦笑話：唔好意思吓，我幫你解翻佢啦，對唔住。跟住個爸爸仲讚佢：其實你個人好好噶，我一睇就知你係一個好叻嘅人，做嘢一定係好好噶啦，俾啲心機啦，放鬆啲就得噶啦。於是個女仔好開心咁繼續做佢嘅工作。人同人有陣時有啲咩嘅嗌交呢？有3個結果，好似呢個爸爸咁，一走埋指責佢話：你搞錯咗喎，咁佢可能會唔認啦，唔係我買嘅噃，咁就嗌交上嚟啦。第二個結果，叫經理嚟，咁經理呢，如果係相信呢個顧客，就炒咗呢個女仔或者鬧佢一大身，咁就唔係幾好啦，係咪？大家都唔開心。而第3個結果係乜嘢啊？第3個結果有啲似一個帶氧運動，即係話一路行埋去，俾佢下台階，讚一讚佢，等佢安心，一個善意嘅提示，俾自己一個豁達，一份安心嘅喜悅。有一句說話叫做 win-win， 雙贏嘅局面，個女仔會做得更加開心，同時呢個男士即係呢個爸爸又會開開心心攞翻佢想要嘅一個兒童餐，而個仔咧又開心，冇人嘈過，冇人唔開心，件事解決。下一次當你遇到同樣嘅同人哋有啲嘅嗌交嘅局面嘅時候，諗下可唔可以搵一個雙贏嘅局面？平常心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